大家好，我係上品家居阿青嚇，今日帶大家睇呢度咧係匯港半島211方嘅特別大嘅房嚇，你嚟睇一睇呢邊嘅話咧，業主咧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賭台嚇，佢原先咧碧桂園送嘅台面咧係比較細啲嘅，喺嗰度一啲啲，而家咧係做翻出嚟嚇。業主呢度咧有一個2.8米咧，佢係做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玄關櫃或者係鞋櫃都得。因為佢門口已經有一個鞋櫃啦，然後你睇下呢度咧，本身咧係有一個電錶箱嚟嘅，而家咧電錶箱咧係遮住晒嘅呢度。呢個業主咧，佢原先咧個頂咧，碧桂園係送咗頂俾佢嘅，佢把嗰啲頂咧全部係拆晒嘅，而家咧係裝咗嗰個毛祖東嘅吊頂嚟嘅。佢嘛呢邊都係裝咗吊頂，呢邊係加裝咗嗰啲風管機，呢邊都係加裝咗風管機，因為佢呢個廳咧好大嘛，所以咧兩邊嘅話先夠亮。呢個咧係有一個3.89米，係一個做咗一個電視背景呢度。呢度咧呢邊嘅話咧係有一個3.7米，業主咧佢係整咗一個酒櫃嚇，酒櫃咧。整咗啲下邊啦、儲物啊、上邊度擺酒嗰啲啊，呢邊啦。你哋睇一睇業主呢邊，呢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呢邊嚇。呢間咧係入門左手第一間房，係等於準備房，因為呢邊咧都係大咗一個獨立嘅衛生間，入嚟睇一睇。佢係每一間房咧都係可以睇到大海嘅嘛，一望無際嘅大海。然後咧呢啲窗簾盒咧都係我哋同業主整嘅，同埋呢個床啊係1.8米床。呢度咧衣櫃啊，同埋呢個藝術油油啊，我相信好多視頻上邊咧都有呢個藝術油油嚇，呢個油油嚟嘅。呢間咧有啲業主咧就係呢埲牆咧係窄咗嘅，呢度做一個書房或者係打麻雀房。不過呢間房咧佢係做咗一個榻榻米書台有啦，同埋呢個衣櫃咧都係有啦。呢個咧係我哋阿國師傅嚟嘅，而家係幫業主咧整啲手米嚇，執啲手米。呢兩邊咧，呢啲咧都係做咗呢啲護牆板，呢個位置嚇做咗啲護牆板。你睇下業主呢間房都係，哇！呢個景觀真係好靚嚇，你可以睇下呢間房嘅話咧，有業主咧，如果呢個業主裝修好之後咧，如果有啲業主咧想住咁樣嘅房，住一個夜晚或者係1個月、2個月都可以出租嚇。呢個業主佢可以放租嘅嚇呢間房。呢間房咧，佢床頭咧係調轉嘅，因為咧佢原來嘅床頭咧係呢邊嘅，瞓喺呢邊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大海。不過咧呢個業主咧佢係覺得咁樣咧床頭移翻呢邊嘅話，私密空間咧會覺得好啲。呢個係1.8米床，呢度咧係做咗個護牆板，一個背景嚟嘅。佢原先呢個頂咧位置型嘅一個吊頂都係我哋同佢吊嘅。呢度都係加裝咗風管機，因為佢原先嗰度咧。層高咧係有2.9米，所以咧比較高。佢咁樣做呢個櫃咧就會顯得比較好睇啲。呢個櫃衣櫃啊，呢度咧整咗一個梳妝台嚟嘅。如果咧你想住咁樣嘅房咧，一個夜晚嘅話，業主可以出租下。一個夜晚嘅話，1000零蚊，4間房，3個衛生間。佢嘅陽台咧係好大嘅，你可以過嚟睇一睇。你睇下呢啲花幾靚啊！呢個係業主買嚟擺喺陽台，因為佢覺得咁樣睇落去咧，真係面向大海啊，春暖花開啊！呢邊咧仲可以坐下飲下咖啡啊！7字 L 型一個陽台嚟嘅嚇。如果要裝修嘅話咧，揾我啦，我係上品家居嚇，青菜嘅青，多謝晒。